今年過年嘅氣氛真係，唉。係，冰姐啊，咁我哋今日就嚟到我哋高士德同埋義志街呢度民生區一帶啦。咁但係我都發現近排好似人流係比以前係少咗。係，即係以前呢兩條街咧係好多人嘅，即係你行路咧，即係你避我避你啦，咁同埋鋪頭都係多啲嘅。咁而家咧就比較靜啲啦，好多鋪頭都關咗門啦，同埋以前擺檔咧就鋪頭咧可以擺得出門口嘅，咁而家咧就可能立例咗啦，就唔俾擺咁多啦。咁同埋有時都有留意到啦，其實我哋喺高士德啊或者義志街呢度附近啦，咁其實我哋喺新年嗰段時間咧，其實都有見到有啲裝飾咁樣嘅嘢喺度啦，咁但係即係未有見到話全條街都有咁嘅狀況。咁呢一樣嘢你自己點樣睇咧？係啊，咁由高士德咧由頭至到尾咧係比往年係少咗，佢只係一橛有一橛冇咯，咁變咗一橛咧就好似黑掹掹啦，即係唔得熱鬧咁樣啦。咁最好咧就一係就擺晒全成條街由街頭至到街尾都有啲燈飾啦，有啲公仔喺度咧就熱鬧啲啦，氣氛好啲咁樣，豐富啲咧最緊要呢樣嘢。同埋呢度咧希望係有節氣嗰陣時咧係有多啲燈飾喺度，高興啲，同埋有整多啲打卡點咯，俾多啲人嚟到呢度好靚喎咁樣。